仲有100公尺。打咗燈。到咗酒店。酒店擺咗啲嘢之後咧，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去探下路先，因為聽朝一早咧就去攞車，租車去攞車，咁一探晚半咁行法，咁啊而家啲時間。其實唔使探啦，今日我揾咗，我知喺邊。佢成日都嚟查查。呢度好熟㗎啦。有好熟嘅。係啊。你嚟咗好多次啊？係啊，算係㗎啦。算係啦嘛。係啊。好啦。呢度直望過去咧就係博多站。哇！呢個停車場都好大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周街逛下，揾下嘢食先。咁而家我哋去邊咧？而家去睇租車。咩啊？跟住佢翻嚟咧就食夜晚飯。係。跟住咧？你覺得咧今晚啱好我嘅，我哋就去中洲台嗰度咧，就係食宵夜。好。不過行過21分鐘。呢條街都幾企理喎，係嘛？哇！呢間食咩？呢個食呢度好貴喎。哦。係喎呢間。咩都有8個。嚇！又有嘢食喎，係嘛？係啊。呢度係居酒嗰個。呢個居酒。係嘛？打斜喎丁，係啊，得過嚟啊！呢度對面就係博多車站啦。咁咧，聽日咧就嚟呢度攞車，日產喺呢度啦。啱啱喺呢個博多車站對面，呢度就呢度啦。呢度全層都係食拉麵。係咯。嚇？呢度點解嘅？好攰啊！隻腳。係啊，應該行到咯。係咩？隻腳行唔到啦，咁冇計啦，嘥咗。一陣間嚟呢度食咯，好唔好？嚇？